好啦，又到袁師傅同我哋分享靈異事件嘅節目啦。今次袁師傅咧呢個事件咧就比較特別啲嘅，因為咧袁師傅個爸爸咧就前2年過身啦，咁咧係我去幫手去做一個喪禮嘅，咁亦都係揾咗啲南無師傅啦去計回魂啦。咁就通知翻你哋點樣做啦。當晚咁你都係自己係有念經嘅修行嘅人啦，咁你都知道係應該點做噶啦。咁但係咧好似發生咗一啲嘢喎。阿袁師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講嗰個當晚回魂嘅情況？因為咧我自細都係敏感體質啦，同埋我都睇到嘢嘅。係，即係話類似陰陽眼咁樣啦。咁但係咧我睇到嘅眾生咧就係有緣分先睇到嘅。係。咁嗰晚咧就做咗啲回魂嘅程序，喺屋企拜完啦，喺爸爸屋企拜完啦。咁因為我知道自己有機會睇到有機會睇到，咁就驚阻住啲工作人員做嘢。係。咁我就意思係阻住牛哥馬哥，即係牛頭馬面啊，總之係下邊嘅工作人員做嘢啦。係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嗰晚咧就同我媽咪咧租咗酒店瞓。咁就出去酒店瞓啦。即係你嘅意思定係你媽咪嘅意思？我嘅意思，因為我知道自己係點，我冇同我媽咪講。係。但係因為我知道自己呢個情況，所以就我就咁我媽咪一個就驚啦。係。咁於是我就租咗酒店同佢係一齊。咁嗰晚咧真係喺子時，即係話師傅計出嚟嗰個時間係當晚嘅子時。咁我都未瞓着嘅。係。咁跟住未瞓着咧，突然之間，本來睇緊電視嘅，即係大概11、2點咁上下啦。係11點過少少，好準時啊。跟住我睇緊電視，然之後電視嗰個側邊個牆嗰度右上角突然間出現咗3個藍藍地、綠綠地嘅影。係。咁就係牛哥馬哥，即係牛頭馬面，佢哋顯咗佢哋嘅牛同埋馬嗰個相喺幅牆嗰度，然之後中間帶住就係我爸爸啦。好清楚㗎，睇到。好清楚㗎。有冇輪廓啊？牛哥同馬哥係好清楚睇到係牛哥同馬哥。跟住我爸爸咧就係佢喺醫院之前嗰個樣咯。咁會唔會你爸爸個樣清唔清晰嘅當時？係好。因為咧每個人睇到嘅相都會有機會唔同，有啲係實啲，有啲係冇咁實。我見到係3個藍藍綠綠嘅，睇到中間嗰個係我爸爸咯，但係就冇鎖鏈嘅，係，亦都冇聲音嘅。有冇話只係佢哋兩個夾住佢或者挾持住佢咁樣嘅？總之佢係一左一右啦，一左一右，係好有禮貌嘅。係。咁跟住就點解好有禮貌咧？佢知唔知你？覺得係好有禮貌咯。佢知唔知你睇到？應該知道嘅。知道。我係不停咁望住嗰邊。嚇！佢有冇同你哋？大家係有一個好似係精神上溝通咁樣咯。係。咁佢意思就係帶我爸爸嚟見下我哋咯。係。咁你媽咪嗰時知唔知啊？我媽咪嗰刻你有冇同佢講啊？過咗。當時我冇同佢講，過咗之後我就日頭同佢係日頭先同佢講一講咯。係，跟住佢話怪不得當時好似有陣陰風咁樣啊。佢都即係咁上下時間。係，因為我都驚佢驚噶嘛，但係我就冇嘅，即係我都係笑容滿面咁樣咯。因為我對於呢啲都好習以為常。其實真係牛頭馬面咧，我聽到覺得好恐怖啊！成日咁咯，一般嘅。大家嘅認知其實就可唔可以即係當係一個佢哋都係工作人員嚇，即係海關，即係好似海關關員咁樣同佢翻嚟
正式翻嚟完成一個程序，見一見係啦，見一見屋企人係啦，但係就冇好奇妙喎，佢識得揾我哋喎。但係就即係冇空間嘅，我即係話唔會話我去咗酒店佢就唔會嚟揾我哋噶啦，咁樣就唔會咁樣嘅，因為我都聽唔少呢啲都係類似咁嘅經歷嘅。因為佢哋個維度可能可以意會到佢想揾嘅人喺邊度。即係有啲人話會唔會媽咪走咗唔識翻嚟啊？咁樣其實係唔存在嘅呢樣嘢，即係個空間你去到邊度唔一定嗱，應該咁講。因為我爸爸咧就喺醫院嗰度正常程序咁樣離開。係。咁工作人員就知道好完善喺嗰個位，準時接佢。係。你記住準時。係。準點接佢。因為人係有三魂七魄噶嘛，咁佢離開嘅時候咧，有一個魂已經飄走咗噶啦，有另外一個魂咧，就係上天堂，即係或者上去叫做仙界啦，或者落地獄，呢個係第二個魂，無論係上或者落都係第二個魂，仲有一個魂咧就喺地下。地下嘅魂係地下係咪真係人間啊？可以咁講。跟住佢人嘅身體，譬如你都好清楚啦，你做殯儀，跟住人嘅身體，如果佢係土葬，就喺土葬嗰度。係。如果佢係火葬，就跟住個龕位，有一個地魂喺度。所以點解話啲人即係個墳墓或者嗰個龕位出現咩問題啊、漏水啊嗰啲，佢會報告翻俾有感應嘅。係，就係咁樣。都聽唔少啊！呢啲我哋都處理過好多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有啲係枉死嘅，或者突發意外，譬如撞車，嗰下嚇到已經甩咗一個魂啦。所以有啲就需要揾專業嘅師傅招魂。係啦，即係。我哋都係啦，我哋都處理好多。又或者有啲係突然之間俾人哋刺殺啊、撞車啊，自己都唔知道，要唔知道自己死咗，咁佢就會發生另外一啲嘢啦。係啦，咁嗰個就唔知飄咗去邊㗎啦。有機會係咁樣。又或者有一啲人係冇宗教嘅，佢可能冇宗教又未必去。做翻正常嘅程序接引咧，都有可能係。係。咁講翻酒店當晚，你見到牛哥、馬哥，咁樣佢哋維持咗幾耐啊？大概係2-3分鐘左右。哇，都好長喎。係啊。哇，真係聽到都毛管戙喎。佢喺冇問題㗎。佢喺側邊嗰度望啫嘛，冇問題啊。咁你爸爸嗰陣時有冇表情啊，或者係有啲唔捨得啊？冇㗎，冇特別。都係正常嘅。嚇，係好抽象嘅樣，定係好實在嘅？對於我嚟講，就係一個平面嘅3個影像啊。哦。我唔知其他人啊，因為我有啲朋友咧，就係話回魂嘅時候，半夜就會聽到鎖鏈聲。係啊，聽過呢個。但係咧，可能好多人都係閂埋房門，冇直接衝撞喺廳嘅。係啊。咁佢就會聽到出邊有鎖鏈聲。甚至乎有啲咧，就係我有一個朋友就係話，佢2姊妹都返晒爸爸媽咪屋企，咁就瞓咗上下隔床。然之後嗰晚咧，佢就感覺到因為佢掛住爸爸喺度喊啊，咁咧佢就喊到咧，張床側邊全部都係紙巾，一嚿嚿紙巾。佢醒咗，啲紙巾冇咗喎，唔知係咪爸爸同佢話係應該係覺得有人同佢冚被，跟住再執咗啲紙巾。跟住出到廳嘅時候咧，就佢係有食物噶嘛，食物係食過咯，有啲祭品係啦，食過嘅形式，祭品都食過。即係咁樣總括嚟講咧，就係大家即係如果咁唔好彩啦，就發生咗呢事屋企，咁其實都唔使驚嘅，只係一個
即係正常程序嚟嘅啫。只係一個正常程序。牛頭馬面嘅，即係大家覺得驚，其實係嗰個固有嘅傳統啦。大家覺得呢啲係地獄嘅咁樣，其實都係一個名稱嚟嘅。其實佢哋等於我哋人間嘅海關啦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正常嘅工作人員係啦，海關佢做佢嘅嘢就影響唔到我哋。我哋係做翻我哋需要做嘅嘢，跟翻自己嘅信仰去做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可唔可以咁去理解？係好。係，同埋唔好如果係回魂夜嘅時候，差唔多嗰啲時辰就盡量唔好行出廳，避免正面衝撞。係啦，咁我都會提我啲客人，咁如果真係我幫你計咗回魂，你哋就要自己要避一避啦。咁有陣時嗰個時間即係達到正咁就唔好出入咁。所以你因為一個時辰有2個小時啊嘛，最好廁所就去定啊。係啦，唔好周圍走嚟走去。即係我哋會同啲客講就你避開咗，你正常瞓覺得㗎啦。如果你即係好急嘅想去廁所嘅，咁就叫佢哋會拋啲指甲鉗啦，或者刀仔啊、鉸剪啊，係啦，有啲利器去等佢哋知道。係啊，同埋唔好周圍望啦。係啦，即係去完廁所就翻。係啦，自然啲啦，都係順其自然咁做啦，得㗎啦。好啦。係啊，都係俾機會親人翻嚟道別。係啊。好，咁今次又多謝袁師傅同我哋一個親身經歷嘅好好嘅分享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